早晨啊，各位，你哋好啊！歡迎你嚟睇我嘅睇到乜就講乜 YouTube 啦。咁樣咧，今次我哋就喺澳門就聊咗我已經拍咗3套㗎啦。咁啊，你可以睇翻我嘅 YouTube。今日咧就起身就去食早餐啦。吔完我哋嘅早餐咧，就我哋出去山媽堡啦，就睇到嗰啲樹度全部紅喎，係呢個紅花嚟嘅。咁樣欣賞佢哋嘅朝頭早嘅生活啦，行嚟行去我就揀咗一曲廣東歌俾你聽下呢個我都幾中意嘅呢條歌莫說青山多障礙，風也急，風也勁，白雲過山峰也可傳情。莫說水中多變幻，水也清，水也靜，柔情似水內共永。未怕江風吹散了，熱愛萬水千山總是情，聚散也有天注定，不怨天不怨命，但求有山水共作證。有，你做啲嘅嚟講下講下啲啦，啱喎，你有咩行遠咗？唔知啊，有冇行 A 啊？我冇行 A 啊。grow up 啊，真係。你自己包你。幾千個。我得啦。冇啦，我啲咗冇啦，人哋自己俾㗎。有我啲。過山峰也可傳情，莫說水中多變幻，水也清，水也靜，柔情似水內共永。未怕江風吹散了，熱愛萬水千山總是情，聚散也有天注定，不怨天不怨命，但求有山水共作證。兩個菜啦，喂。嗌咗啦。菜。有咩菜？菜有春菜包還是炒？什麼菜啊？好啊。你有咩菜？有咩話？跟牛雜呢隻好食嘅。時間過得真係快，咁樣我哋就咁我哋嘅酒店嘅對面呢，就有依間海鮮樓。呢度呢，我哋叫呢度好多嗰啲海鮮，我哋叫咗就有其中一個係呢個鵝啦，凍鵝啦，真係正咁樣呢，食咗我哋就返酒店呢，就
咁先啦。咁樣又天日啦。咁呢個時間一早咧，我哋就攞埋我哋嘅行李就過翻去澳門啦，咁樣我哋呢個見乜講乜嘅場咧就完啦，我哋 say goodbye 啦，我哋有機會再見啦，拜拜。